譬如單元3嚟講啦，單元3，我大約2-3個禮拜前更新咗呢個4大行動，成個 social media 嘅4大行動嘅做法。咁 so far 嚟講係呢個禮拜時間係好多學生1個禮拜就簽到單。講真，即係1個禮拜簽到單係十分之開心。可以，我有 keep 咗好多圖啊，其實喺我 Facebook 都睇到，即係完全陌生市場，網上面揾大家就簽到單。大家有冇或者你哋有冇啲好消息？可能呢排簽到單可以同我講咧。OK， 同埋大家一簽到單就即刻喺個 group 裏邊話俾我聽，咁我可以緊貼大家嘅進度咁樣。Hello， 大家有冇人聽緊我講嘢㗎 ？Hello， 我聽到啊。係啦，咁上個禮拜咧，我就透過呢個 ATS 嘅系統咧，簽咗第一單生意翻嚟啦。係啦，恭喜恭喜！咁呢隻 case 咧可以同大家 share 下嘅。咁呢隻 case 咧都幾複雜下。咁其實呢個人咧，我就通過2次嘅 consultation 啦，同埋我會因為佢咧，嗰筆錢咧都有第三方喺度嘅，即係所謂嘅旁邊學啊，即係我張單咧意味著咧係會比較旁邊學擔走嘅。咁因為佢唔係一個 key person 啦，咁我就了解咗佢個 key person 係邊個啦。咁原來佢個 key person 咧就係佢媽媽。咁跟住之後咧，咁我就透過去啦。咁其實喺個過程中咧，我都係用緊 admin 嗰個方法嘅，即係譬如話佢教我哋用電話去 consultation 去啦，問翻佢一啲重點啦，點解佢要做呢一樣嘢咁嘅。咁跟住之後咧，咁其實佢喺個過程中咧都好 buy 我嘅，無論係第一次見面啦，到第2次見面啦，咁佢都好 buy 我嘅。但係個問題就嚟啦，唔係佢 buy 唔 buy 我就可以簽到呢張單啦，因為我知道，因為有第三方嘛，咁我就邀請佢約埋第三方去見面啦。咁第三方咧就係佢媽媽啦。咁但係事關咧，佢媽媽咧唔喺香港嘅，佢媽媽喺美國。咁我就同佢講啦，不如咁啦，咁其實阿 Auntie 咧都想了解多少少嘅，不如我哋就嚟一個 Zoom 啦。咁其實 Auntie 咧，佢喺美國啦，咁都要就翻佢個時間啦。咁其實我嗰時咧係夜晚10點鐘同佢媽媽 Zoom 啦，咁足足 Zoom 咗2個鐘咯。咁開初都棘棘地嘅，因為 Auntie 咧都唔係咁相信。一啲，因為佢未接觸過呢一樣嘢咧，咁我係做咗張投資單嘅，咁佢咧就唔係好，即係佢，因為佢始終咧佢都係即係中意同平時人嘅做法一樣，都係擺嚿錢喺銀行咁嘅，就冇乜利息咁。咁我就同咗 Auntie 講咗好多嘢啦。咁其實主要同 Auntie 講咧，其實我都好少講個計劃內容嘅，因為我覺得你諗下。Auntie 即係喺美國嘅時候，其實佢都身邊都有好多唔少嘅 agent 朋友啦。咁其實我都係賣自己嘅，即係因為我都聽阿 Emma 講話，其實賣咗自己先攞咗個信任先。咁咧我係賣得好勁嘅，賣自己。咁其實喺成個 Zoom 咧，我 Zoom 咗2個鐘咧，其實大部分時間咧都係同佢傾偈啊，賣自己嘅。咁其實得翻好似20分鐘咧，就講嗰張嘢嘅內容嘅啫，係啦。咁跟住之後，咁個 Auntie 都係精打細算嘅，咁佢都話考慮下啦。咁所以我都同佢 Zoom 咗第2次嘅。咁我好啦，Zoom 完第2次嘅時候咧，咁因為咧我唔即係點講咧，因為始終咧亦涉及咗第三方咧，咁即係意味着咧，我覺得唔關個 Auntie 事嘅。咁我覺得咧最大嘅問題咧都要係個客人咯，即係佢囡囡咯。咁所以呢隻 case 咧我打得好實正嘅，就係 focus 喺佢個囡囡度咯。咁因為我覺得首先大前提係你個囡囡有幾想做咯呢張單。咁所以我就 focus 喺個囡囡度，跟住再教囡囡點樣去 closing 佢媽媽咯。咁囡囡都好叻咁 closing 咗佢媽媽咁咯。所以呢個 case 咧都幾特別嘅。係啦，咁呢個 case 咧，其實係未去到ready video 噶，其實係一開波咧就 set up 咗個Facebook page 啦，同埋嗰條 link 啦。咁佢就睇完我個 page 同埋條 link 咧，就主動問我嘢。咁我就同佢傾下偈嘅時候咧，其實咧
都冇用到 value video，其實佢唔知我係乜水，淨係見到個 page 佢覺得好吸引，咁佢就留咗啲 comment 俾我，咁我就同佢講，不如咁吸引，我哋就揾個電話傾下啦，咁跟住之後咧，其實主要都係同佢傾電話，係啦，即係主要其實我覺得 Facebook page 咧未有 value video 嘅時候咧，其實佢唔知你個狀況係點，同埋佢唔知你係乜水嘅，但係只不過佢對你鋪嘅嘢係有興趣嘅，咁就得噶啦。即係你唔好理咁多，係啦。總之咧就撩佢同你傾偈，跟住之後攞佢電話做一個 consultation，咁就喺個 consultation 裏面咧就揾翻佢個 lead 咯，跟住再用翻你想俾佢個產品去配合，咁就 OK 啦。咁其實第一單嘅生意咧都唔錯嘅，咁我簽咗咧就有12,000蚊嘅 PC 嘅，係啦，係實收佣金12,000蚊，係啦。咁我分享咧完畢啦，係啦，謝謝大家。咁啊，恭喜阿 Shelly 先啦，因為 Shelly 係我對佢真係有愛有恨，不過愛多啲嘅，愛8成啦，恨2成啦。點解咧？因為當其時佢係扯住我傾電話，問我呢個 ATS 系統有冇用咁樣問，我同佢 consultation call 係傾咗2個幾鐘，跟住傾完之後咧，仲要凌晨6點問我問題。係嘛？成日凌晨去問我問題，咁啊不過佢真係好勤力嘅，跟足我每一步嘅步驟去做啦，然之後跟足每一步去點樣答啦。好老實咁講就係佢做到一樣嘢係難聽啲講句就係唔知醜啦，但係好嘅。咁我講真嘅，即係好嘅。其實呢件事，即係咩叫唔知醜咧？其實澄清翻先，其實咧 WhatsApp 咧。我唔係諗住6點鐘 set，其實 message 咧，我冇估你會睇噶嘛，唔一定要即刻覆噶嘛，message 嚟噶嘛，係咪先？大佬唔係啊，佢係唔怕面懵啊！呢樣嘢我覺得係做保險嘅人咧，特別係做銷售嘅人咧，一定要跟阿 Shelly 學習嘅。唔怕面懵呢一樣嘢係，佢係任何幾細嘅事情，佢都會上嚟特登去，都要問我哋嘅。OK，咁我覺得當然啦，有陣時會覺得哇好多人問，但係從心底裏邊我係欣賞，我亦都係支持同埋鼓勵。即係雖然佢好多人問，但係Shelly 佢就係唔怕面懵，我就要繼續問嘅問到做到為止。所以我成日同大家講就係有嘢唔怕問啊嘛，係嘛？我唔係 only 問㗎，我有 action 㗎。係 OK，咁所以我覺得個重點唔係在於佢簽到幾大嘅單，同埋點樣 sell 到呢張單。個重點係點樣令人揾到佢，然之後再主動問佢傾電話，然之後再之後簽到。呢個先至係 ATS 系統嘅重點，因為後邊嗰 part 已經係銷售技巧嚟。咁我成日講一樣嘢，你揾我嘅銷售技巧，你出邊好多人都可以學到。我雖然我教銷售技巧都好勁啊，咁但係我覺得成個 ATS system 唔係在於銷售技巧啊嘛，成個 ATS system 係在於個鋪墊啊嘛，就係啲人喺網上面揾到你，認識你，然之後你跟住我嘅4大行動去做，然之後佢仰慕你之餘，然之後再自己約你去問你，我想做 consultation， 你咁樣 sell 咪更加易 sell？呢個係 ATS system 嘅重點啊，就係咁樣啦。OK。頭先講到邊咧？頭先講到37,000 C，37,000 P 一年，等於18,500 C。做5張就10萬 FYC， 做10張就20萬 FYC。60日時間，目標明確，唔好花咁多時間去背唔同嘅保險 plan， 去又要核保又要驗身，只係賣儲蓄 plan， 賣最高佣金嗰一隻。咁你計數就會好容易，所以譬如如果你而家呢一刻仲有2個月時間就年尾第4季啦，點樣去追數咧？真係咯，仲剩幾多 C 你要追，然之後自己計。OK， 譬如爭10萬 C 嘅，咁你用我呢個方法計，你公司最高佣金率嗰一隻儲蓄 plan 幾多 ？OK， 咁樣計。好啦，呢個講完啦，成個做法，然之後就講點 sell 啦，點樣 sell 儲蓄 plan 啊？咁呢個都係我師傅教我一樣嘢，亦都係大約可能係10年前咧廣泛流傳嘅一個幾
幾好嘅一個話術嚟嘅，咁所以而家會講少少話術俾大家聽啦。一個銷售嘅一個話術，我諗住遲啲我都會去加翻呢個話術落去，加翻呢個話術落去，個後台裏邊。OK， 咁呢個話術係咩咧？就係關於如何 sell 儲錢 plan 嘅。同保險公司買儲錢 plan 係 for 咩㗎？大家唔通 for 結婚買樓咩？肯定唔會啦，得一個原因嘅啫嘛，係 for 退休咯 ，for 退休咯，係咪？啊，咁所以你好多人成日話，哇，退休好耐以後嘅事喎，點樣令到人肯儲錢 for 退休啊？咁你學識一個話術叫認真金錢，有冇聽過認真金錢？係咪？咁呢個係我10年前啱啱做僆仔嘅時候咧學嘅一個話術，但我發覺而家好少人識呢個話術，所以我想重新講多一次啦。可能大家在座都好少人有聽過，咁我諗 Sophia 應該有聽過啦，係咪？係啦。咁呢個認真金錢嘅呢個話術係咁樣嘅。咩叫認真金錢咧？首先你要知道一樣嘢，我哋賣保險賣保障嘅人咧，我哋講嚟講去係咩？講你會病，你會意外啊嘛。但係事實上人唔一定會發生意外嘅喎。人可能有好大機會發生意外，但係人係咪一定會發生意外？人唔一定會發生意外。但而家係進入緊話術㗎啦，大家。OK， 人唔一定會發生意外，人亦都唔一定會病，但係人一定會老。所以意外保險你可以唔買，醫療保險我雖然都會建議你買，但係其實最終你都可以唔買，因為你唔一定病嘅，係咪？但係你一定會發生嘅事情係咩啊？係老。呢個係必然會發生嘅事情，所以人生真真正正不可規避嘅風險其實得一個嘅啫，就係養老。養老，咁你要知道啦，老會點啊？老會點啊？老唔一定可以賺錢喎，老唔一定能夠賺錢，但係老一定要使錢，係咪先？最大使錢有最大嘅問題係咩啊？就係你唔知道要使幾耐，同埋唔知道要使幾多啊！當你人老咗，你唔知道你嘅錢可以使幾耐，同埋唔知道你要使幾多，呢個係最大嘅一個問題。OK， 好啦，所以呢個未知之數嘅風險，先至係你最值得重視嘅問題。意外病唔係一個好重要嘅問題，你老先係你要重視嘅問題。OK， 咁我想問下你啦，客人先生 ，OK，Mr. Client， 人老最緊要嘅係咩？你覺得 ？OK， 咁多數佢答唔到，跟住就答佢。人老咗最緊要嘅係專業。你後生你可以冇專業，因為你仲有時間，仲有機會再嚟過。但係人老咗，你已經冇機會、冇時間俾自己再嚟過。所以人老咗已經係冇機會。你唯一可以揸住嘅嘢就係專業兩個字，啱嘛？就係專業兩個字。咁所以我多數都會講啲金句，就係冬天點樣過係幾時決定？係夏天決定。你晚年點樣過係今日決定，啱嘛？咁所以退休需要啲咩錢咧？你老咗你需要咩錢咧？你不可規避需要3樣錢嘅，3種錢。而呢3種錢嘅一個歸納就叫認真金錢。認真金錢包括以下3種錢。第一個叫生活費，第二個叫娛樂費，第三個叫醫療費。香港人幾多歲退休啊？65歲退休係咪？香港人平均壽命幾多歲？85歲。不如咁啊，客人先生，呢20年你冇娛樂，我哋唔計你娛樂費好冇？冇娛樂，你唔需要俾醫療費，政府幫你俾埋好冇？但係你有一個費用你一定要俾，就係生活費。簡單啲嚟講就係你使唔使食？你要食噶嘛，你不能夠唔食噶嘛。你有病你可以唔醫，你可以唔娛樂，但係你一定要食噶嘛，啱唔啱？客人先生，咁認真金錢即係咩咧？即係你食飯嘅錢啊！我哋唔使食山珍海味啊，食好啲，唔係食普普通通好冇？
食幾多錢咧？食一個早餐幾多錢啊？而家香港食一個早餐40蚊差唔多啦，30幾蚊加凍飲40蚊。香港地而家食個早餐40蚊，食個午餐咧60蚊，60蚊港幣。食個晚餐咧，嗌碟小菜、碟頭飯70蚊。OK， 即係代表咩啊？呢20年你每日都唔食大餐，但係你一日最少都要用170蚊去食飯。你每日都要用170蚊食飯嘅話，你一年嘅食飯錢係63000蚊。OK， 所以呢20年喺冇通脹嘅情況底下，你要用130萬。130萬。咁如果計埋通脹嘅話，呢20年時間，我當你冇任何娛樂，你有病都唔醫，你最少你都要使160萬。OK， 咁所以客人先生，呢160萬就係你嘅認真金錢 ，serious money， 係好認真嘅，係你一定要拎到出嚟嘅錢。你拎唔到出嚟嘅話，你就冇尊嚴，你就要攞綜援，你就要去嗰啲政府嗰啲唔知咩，你知我講啲咩㗎啦，係嘛？大家我哋政府嗰啲啊冇尊嚴嘅地方，仲要咩啊？客人先生你要知喎，呢個認真金錢有一個重點啊，就係佢一定要係現金，因為你要隨時拎出嚟，你要隨時拎出嚟食飯㗎嘛。我知你話我會有160萬資產，我知你160萬去咗邊啊？變咗做樓，啱唔啱啊？如果你今日冇飯食，你賣樓你可唔可以3日賣到？你起碼賣3個月啦。所以佢唔能夠隨時變成現金拎出嚟啊。所以認真金錢一定係一個現金。OK， 你話我買股票啊，股票可以賣得好快。OK， 好啊。當你需要食飯嗰一刻，你嘅股票遇上股災咧 ，OK， 食飯嘅錢係最不能夠冇風險嘅，其他嘢都可以冇風險。你有病你唔醫呢個風險都冇問題，但係食飯咧，食飯係最不能夠冇風險。你可唔可以將你嘅1日3餐變成風險啊？可唔可以？你不能夠將你嘅1日3餐變為風險。咁所以如果有啲客同你講，佢話咁我買層樓收租咪得咯，係咪？租客會唔會唔交租啊？會唔會有租霸？如果租客唔交租，你唔食飯，呢個係咪一個風險？係喎，租客唔交租，你咪唔食飯。好，第二啦，買股票，股票冇息派咧，匯豐上年冇息派喎，匯豐冇息派，係咪一定要派俾你㗎？唔一定。咁匯豐冇息派，你咪唔食飯啊？唔係啊嘛。咁所以講緊咩？你係冇可能有一日唔食飯。所以我存在嘅原因好簡單，就係要令到你將來有呢160萬。我存在好簡單嘅啫，就係令到你退休嗰65年，嗰65歲打後，你會揸住呢160萬，可以令到你去到85歲有飯食，就咁簡單。完。呢個就係我存在嘅原因。咁所以為咗令到你退休有呢160萬，我有解決方案俾你。唔好以為160萬好難，只要你今日開始，每日為自己，即係我當你個客可能係20歲、30歲左右啦。OK， 只要你今日開始為自己每日儲100蚊，每日飲少一杯 Starbucks， 每日為自己儲100蚊，每日儲100蚊過唔過分？唔過分啦，係咪？只要你每日儲100蚊，將來你退休，你就會有呢個認真金錢，俾你每日食飯，俾你活得有尊嚴。所以我唔夠膽講100%。如果有我嘅存在，我可以有70%嘅機會令到你將來活得老咗都好，都活得有尊嚴。而個解決方法只係每日儲100蚊嘅話，你願唔願意去令到自己將來有尊嚴？如果願意嘅話，你想呢100蚊，你係想用現金去儲咗佢啊，定係碌卡 closing？ 成個話術就係咁啊，認真金錢。咁你知道一樣嘢啦，你咁樣你就可以好容易追到你要追到嘅數。幾好幾好。我剛才嘅呢一個話術，你追10萬，我當你追10萬 C、10萬 FYC， 你同5個人講就得㗎啦。你唔係同5個人講，我當你 closing ratio 50%， 你同10個人講中到5個就得㗎啦。咁你邊度揾呢10個人啊？
2個月時間，聽我講，每日花2個鐘頭做4大行動，做狩獵做播種，網上邊吸呢堆人翻嚟，完成佢，然之後 warm call 照做，你身邊照有班好嘅朋友噶嘛，你用班嗰個朋友同佢講認真金錢，啱唔啱啊？咁所以講到尾成件事好容易，你最後我當你10萬 FYC 又好，20萬 FYC 又好，一半網上吸，一半揾 warm market， 不斷同人講認真金錢，講，最後你只係需要有5個至10個人同你儲100蚊一日，你就完成 MDRT， 就咁簡單。講完，我嗰陣時都係咁樣做，係冇簡單。追 MDRT 的最容易的方法就係咁啦。其實我每個禮拜 Zoom 我都會講一套話術或者講一個課題噶嘛。咁我上個禮拜又講咗提問的6種方式啦。咁今日就會同大家講認真金錢。OK， 而認真金錢呢樣嘢係嗰陣時對於我去追 MDRT 係真係好簡單，一套話術加1個 plan， 追遍天下無敵手就咁簡單。係阿 Jo 想問，係阿 Jo 我聽唔到，係咪有嘢問啊？你同我講。我係阿苗啊，我又想問 Kelly 嘅。問啦。你頭好，有咩幫到你？你頭先話咧，你 set up 咗嗰個 Facebook page 啦，咁直至到你 close 咗你啱啱講嗰個客，其實為期幾耐啊？用咗幾多時間？其實咧，我 call 成去咧，即係淨係 call 成去咧，就用咗1星期都冇嘅。即係因為始終我涉及咗一個第三方，一個 key man。咁只不過個 key man 咧就拖延我嘅時間。咁其實到我真正簽咧，你大約係個零月左右咯。因為第三方嗰個人咧，佢拖咗好多時間，因為佢唔喺香港啦。第一，第二佢喺美國啦，要就翻去時間啦，要夾3個人嘅時間啦。咁所以咧，我嗰度俾佢拖咗2個星期度咯。明白，唔該晒。係啦，所以咪好似我所講咁咯，我一路都講我哋呢個 ATS system 3個月時間，頭1個月跟足我嘅方法去 set up 你個 Facebook， 然之後去做4大行動。第2個月開始做測試，第3個月就不斷吸客簽單。但好多人唔信，咁冇辦法，係嘛？係，我想問下你，講認真金錢嗰陣時咧，有冇面對嗰啲 objection 啊？你講任何嘢都有 objection 㗎啦。即係例如你有個 case，你面對傾呢樣嘢嗰陣時，佢會有咩反應咧？即係我哋咁係咁聽啦，話猛岌頭啦，但係有啲客未必係咁岌頭啊嘛。一定有 objection 嘅，首先你要知。嗱，係。我呢度要講個 concept 俾你聽咧，就係佢有 objection 嘅原因咧，其實唔係因為你嗰個 concept presentation， 即係我剛才嗰個叫話術就係叫 concept presentation。有 objection 嘅原因其實唔會係你嘅 concept presentation 出現問題，嚟嚟去得幾個嘅啫。第一個，你銷售步驟做得唔好，當中包括2 part。第一 part， 你冇好有效地賣自己，令佢相信你，令佢認為你係一個專業嘅顧問，呢個第一個原因。第二個原因咧，就係你講嘅嘢佢唔係佢想要嘅痛點，所以你後邊成個 presentation 同埋你嘅解決方案觸動唔到佢，就因為前邊呢2 part 做得唔好。咁點樣去做好前邊呢2 part 咧？我嘅單元2就教點樣去賣自己咧，係咪？咁而觸痛點呢一樣嘢咧，其實我有另外一個課堂，我係專教點樣去觸痛點嘅，就係 EDF 啦。咁我之前有講過嘅 EDF， 我而家喺出邊賣緊3980蚊啦。咁我係可以免費送俾你哋嘛？我可以免費送俾你哋啊嘛。咁但係有條件噶嘛？而個條件都唔難做啦。譬如 Shelly 佢已經 achieve 咗啦，係咪？咁啊有幾個同學有10零個同學已經 achieve 咗啦，就係你要去真正喺網上邊約到第一個客出嚟見面，簽唔簽單都唔緊要啦。你約到第一個客見面，然之後 cap 圖俾我睇，咁我就會送呢一個課程俾你。咁裏邊就會教點樣去揾痛點。OK，
就係咁樣。咁啊，所以其實 objection 呢一樣嘢咧，嚟嚟去去都係兩樣嘢，就係第一樣嘢就係解決個objection 一定唔會係你嗰個唔會關嗰件事啊，你明唔明我意思啊？唔會關個 concept 事。objection 只會係因為你嘅痛點不足，然之後你賣自己佢唔信你，就咁解咗。咁我哋今日就去到呢度先啦，好唔好？好多謝 Emma。好，多謝。唔該晒 Emma 裏邊問我啦。OK，係唔該晒，唔該晒，拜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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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